大家好，又嚟到詠春教室啦。今日又教大家另一樣嘢，我哋講下步法先。點樣步法？假設人哋喺前面推我，一推，你起碼要企得穩先嘅。你唔好一推就俾人推咗兩步走。我哋要一推嘅時候就要企穩，喺側邊一樣要企得穩，唔好交叉腳跌。我哋一練習要一腳要即刻要打翻開啦，背脊一樣啦，要得停我哋即刻得停，就唔好俾人一推就成個咁樣飛落地下咁樣練唔到嘢。我哋要企得停，唔好理邊隻腳，總之你有一隻腳要攞出去得停咗佢先啦，跟住要轉身啦，得停之後得兩邊都係啊，無論邊邊都好。先學完轉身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擺隻手出去啦。你一得停轉身擺手，邊邊都係啊。總之一得停轉身擺手，側邊都係啊。嗱，側邊點樣咧？擺手一樣嘅啫，擺手另一邊一樣嘅，擺手。咁前面咧，前面都係咁擺手，冇話邊隻腳噶啦。如果係前面嘅話，總之你第一隻腳喺後邊整一整，唔好俾自己咁樣跌就得噶啦。咁有咩用啊？其實學呢啲步法，咁好多場景嘅，話俾你推笨撞你啊咁樣呢啲，咁起碼要識喂企定，唔好跌落地下先啦，係咪先？有啲人唔係一定企得到噶嘛，一拱就成個跌噶啦嘛，咁咪唔好咯呢啲，咁咪要練咯。我哋係咪要練啊？練企翻穩先啊。係啦。咁又先可以有機會反擊㗎嘛？係啊，你總之一定要企得穩先有機會反擊。如果你企都企唔穩嘅話，自己都受傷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咁多先。好，有興趣嘅朋友請關注我哋，多謝。